啲舊式嘅鋪頭咧，真係買少見少啦，所以咧就想趁住呢個機會咧，可以推介俾更加多嘅人可以去試。Hello， 今日咧就特登揀咗一日 weekday 咧，就嚟到一個 HDB 嘅地方，就係試下呢一度最古早味、最傳統、最老字號食 Cayenne Toast 同埋飲咖啡嘅地方，就係呢間協盛隆，英文係協盛隆。見到我身後面呢一位咧，就係呢一度嘅老店主，咁佢咧就係同仔仔一齊經營呢一度啦，已經係超過40幾年嘅歷史啦。見到佢呢一個好signature嘅打扮啦，即係一個嘅背心加埋條短褲啊咁樣。咁我估就係以前嘅年代呢，就係屋企同埋自己個鋪頭係好近嘅，所以如果你話佢哋要咁早起身去準備咁多功夫嘅話呢，一定就係着翻屋企嘅衫就係最舒服啦、最快捷啦，就可以即刻開工。咁可能久而久之習慣咗呢，就係咯，就係咁樣一個signature 嘅 look。咁今日咧最主要咧嚟到就係一定要試下佢嘅牛油咖啡啦，呢度係最 signature 嘅，同埋一個 Cayenne Toast。佢 Cayenne Toast 有咩咁特別咧？就係佢係咧用炭爐咧嚟到去燒嘅，就算係佢沖嘅水啦，佢啲包啦都係用炭爐嚟到去做嘅。其實咧整出嚟咧就係更加香啦，更加濃啦咁樣，所以咧好多人咧都係慕名嚟到去幫襯嚟到去試啦。咁我覺得佢呢度 Cayenne Toast 同埋啲咖啡嘅價錢咧都係好親民嘅，因為就係一個 HDB 嘅地區啦，周圍嘅競爭都係好多，所以佢哋咧都係 keep 住一個好優惠嘅價錢就可以食到佢哋一啲咁 signature 嘅早餐。你睇下咧，佢除咗一個炭爐之外咧，佢沖咖啡、沖茶咧係有一個好長嘴嘅壺嘅，係啦，咁亦都係用咗一個絲襪嘅方法啦，即係嗱，真係唔係真正着嗰啲絲襪啦，純粹係一個好密嘅袋，係啦，咁就可以令到沖出嚟嘅咖啡啊、茶就會係更加幼滑嘅。咁佢都係 keep 晒呢啲咁傳統嘅製作嘅方法啦。呢個就係一個多士啦，係啦，有牛油啊，同埋搽咗啲 Cayenne醬。個包好鬆軟喎。嗰樣牛油嘅嘢食咧係邪惡得嚟係好難唔好食㗎，牛油加咖啡咧簡直係絕配啊！首先咧你就聞到牛油嘅香味啦，跟住當你飲落口嘅時候咧，非常之幼滑，同埋咧好似可以滋潤個口腔咁樣，令到成個咖啡嘅 texture 咧係更加提升嘅。呢杯咖啡嗰啲豆，佢哋係每日新鮮炒，跟住就去沖，所以就特別香咁樣咯。我本身咧就以為呢一間係一間嘅老店咧，其實就會好多一啲嘅長者會喺度幫襯啦。但係咧望翻周圍咧，其實都有啲年輕嘅人都會嚟都係好想保存呢一份古早嘅味道啦，同埋就係呢一啲嘅食物都係好歷久常新嘅，係啦，就冇分話年齡啊。而呢一度嘅 Cayenne Toast 同埋咖啡，其實佢哋象徵住嘅就唔係淨係好唔好味嗰一樣嘢啦，係真係有一份懷舊嘅情懷喺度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大家都係想試下新加坡一啲傳統嘅早餐嘅味道咧，呢一間係一定係要嚟嘅。嚟到東邊嘅地方，咁咧因為呢一度咧有一間非常之傳統一間嘅茶室，就係可以食 Cayenne Toast 啦，同埋飲咖啡奶茶嘅。咁就我身後邊嘅呢間真美珍啊，係啦，佢係重開嘅，大約就閂咗2年嘅時間，咁就即係裝修啦，就令到佢哋嘅 recipes 咧更加好啦，更加進步嘅。咁啊，今日咧就即刻入去試下啦。呢間鋪頭咧就好似係大家嘅童年回憶。其實咧唔講唔知啊，佢已經成立咗咧差唔多100年㗎啦。新鋪嘅環境內外都有裝修，
換上咗藍白色嘅格調，室內有雲石台，室外可以享受住自然風。今日 weekday 嚟呢，我哋大約等可能10至15分鐘呢就可以入到去啦。但如果 weekend 嘅話呢，知道呢可能等嘅時間呢要半個鐘，甚至乎再耐啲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大家可以睇住自己嘅 schedule 嚟啦。呢度有其他一啲傳統嘅麵包同埋糕點，譬如有午餐肉包、戚風蛋糕，仲有其他餡料嘅包類。佢哋 Kaya Toast 咧係最出名，個 recipe 仲係源自於佢哋啱啱開鋪頭嗰個嚟㗎。呢個咧就係呢一度signature嘅包啦，就係炭燒嘅。咁啊，好多而家嘅鋪頭咧都未必 keep 到呢一種傳統嘅做法㗎啦。所以佢樣望落去咧係有少少唔似平時我食開嗰啲 Kaya Toast 嘅。哇，好香喎！佢包咧比我想象中咧係容易咬開嘅，個包軟綿綿，同埋佢真係搽咗大量嘅牛油同埋嗰啲卡恩醬啦，我係可以咧2-3啖就食完個包。傳統嘅食法咧就係 Kaya Toast， 亦都係可以配埋生熟蛋一齊食嘅。飲呢個奶茶，我咧係冇自己另外加糖啦，但我覺得個味道啱啱好，同埋中意佢係夠厚身。我中意呢度嘅生熟蛋咧，佢唔係太生，即係唔會水嗲嗲咁樣。呢個稀結程度係好啱。係啊，佢啲黑豉油落咗之後咧，真係唔係好鹹嘅喎，味道啱啱好。唯一咧就係冇冷氣啦，所以咧頭先排緊隊嘅時候流汗啦，坐低嘅時候流汗啦。我相信咧，我食完之後咧都會繼續流汗。match 喎，呢個係 cheesecake brownie， 係啦，兩樣嘢夾埋一齊啦。即係平時我哋就好少食到啦。本身會驚佢好流，因為呢兩樣嘢各自地都係啲好 rich 味道嘅甜品啦。咁但係原來 match 嘅時候咧，係啦就唔會覺得好流啦。食完之後咧，飲啖奶茶或者咖啡，哇，超正！或者飲啖茶都得。另外一個咧就係 cream corn， 啲奶油充滿晒醬啊！好鬆化，不過外皮真係焗得幾好喎，擺咗喺度好耐㗎啦。咁我覺得咧嚟到呢度咧，一定要試嘅咧就係佢嗰個嘅 Kaya Toast， 係啦，一嚟咧就係佢係個形狀已經係同其他鋪頭唔同啦，係用炭爐嚟到烘嘅，所以咧就係特別香啦，特別鬆軟，加埋牛油同埋 Kaya醬咧，哇，簡直係一個最好嘅享受。可以吸引一班咧後生啲嘅人，亦都可以嚟幫襯啦，可以試下呢一度一啲地道啦、懷舊嘅美食嘅。好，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就俾我 like 啦，同埋 subscribe 埋我 channel， 開埋通知掣咧，到時有新片咧你就一定唔會錯噶啦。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